楊岳橋議員。多謝主席。主席，我哋了解到咧，殘疾人士係社會上面最弱勢嘅一群，佢哋被蝦嘅時候咧，往往係有冤唔能夠訴。當然，我哋亦都係同意，亦都支持咧法改會最近係針對改革相關法例嘅建議，咁而希望咧係能夠為佢哋爭取公義。但係當然咧，與其係作出一啲出現咗問題之後，事後補鑊嘅情況咧，往往防範於未然，可能係更加有效協助到殘疾人士。請問局長咧，主席係會唔會考慮係針對現行條例底下相關嘅持牌人士喺申請牌照嘅時候，局方會考慮咧係將相關申請人，特別係佢哋嘅刑事記錄，係作為一個獨立成項嘅一個考慮因素，亦都會唔會考慮埋咧係將相關嘅管理人咧都應該考慮埋去發牌，以同樣嘅標準去作處理。多謝主席。局長。好多謝楊議員嗰個關心同埋提問啦。實際上我哋喺11月1號嗰個公聽會咧已經交代咗啦，我哋係會全盤去睇而家我哋嗰個成個制度、個監管制度、個法例，但我哋希望能夠咧係短中長去，因為咧改修例咧要少時間嘅，所以我哋而家咧就話邊啲行政措施做得到嘅，係唔需要鬥到條例嘅咧，我哋去做先。但係我哋亦都喺啲過程入邊咧檢視咗有啲邊啲喐嗰啲地方，邊啲要需要改善，實最終都可以用一啲例去提供一個支援㗎嘛。所以咧就我哋全部呢啲問題咧，我哋係剖析晒，我哋係針對性咧邊啲要法例修訂，我哋一併咧去修例，包括埋你剛才講咧。嗰個申請嘅發牌人咧，嗰個持牌者嗰個有冇性罪行咧，有冇啲背景咧，我哋要 check 清楚咧，全部我哋都會考慮。我哋都仲有一樣嘢，我哋就將發個警告信嗰啲院舍咧，將來我哋而家攞緊律政司意見，可唔可以公諸於世，透明度高？咁啊施咗壓之後咧，等我哋知道邊啲院舍原來你係行為有問題嘅，要質素要改善，咁俾市民咧係多啲監察。我哋一連串功夫會做嘅。多謝你。